35成群 Search Engine。三成群 Search Engine。今日我哋有微微谷阿薇喺度嘅 Hello，你好大家好咁啊，你係出新歌啦，係咁你會唔會呢段時間咧忙住宣傳新歌嘅時候咧，你唔會唔得閒理你嗰間音樂學校㗎？我有啲唔得閒理。因為我啱啱入嚟前一秒先同我同事講，我一陣間要翻去還債。還咩債咧？即係堂啊嘛。係啊，因為我真係好耐冇同啲學生上堂。咁如果啲學生揾唔到你上堂嘅時候，可以點啊？即係你忙住工作嘅時候，咁佢哋係停晒，係啊，然後佢哋就停住喺度，就等你等我翻嚟教咁樣。但係我都即係要佢哋 keep 住練習咁樣咯。係係啊。咁佢哋使唔使匯報俾阿薇薇老師咁樣，即係 send 下 WhatsApp 嚟唱下咁樣？誒，等我有啲學生好自覺嘅，佢會 send 好多嘢俾我聽。喂，但係咁如果係咁樣嘅模式咧，會唔會喺教學上啦，即係以教學角度嚟講會難啲？即係可能佢錄啲嘢俾你聽，跟住你俾 comment 佢，同真係佢喺你面前唱，跟住唔得啊！呢個音要再高啲咁樣，即係係嘛？點講咧？其實唱歌咧係一個 long time 嘅嘢嚟嘅，你唔可以話即係我學10堂，哎呀我就可以點樣啦。我分享我自己嘅經歷就係，因為我係由細學唱歌學到大啦，咁即係我真係學咗幾廿年㗎啦咁樣。係啦，咁係好勁啊！我真係學咗幾廿年，終身學習未畢業嘅。係啊，真係學咗幾廿年咁樣，又讀咗咁多，好有說服力係啦，即係讀咗好多書咁樣啦，即係全部都讀音樂學院啦。咁我自己會同啲學生講就係，你唔好諗住你覺得，哎呀，我學咗100堂或者我學咗40堂、30堂，我就可以有一個好大嘅進步。其實唱歌呢樣嘢佢有樽頸期嘅，每一個期都唔同，但係你每一次跨過呢個期，你會上一個 level，係啦。但係咧呢個 level 咧，又唔係你想象中咁快喎，係啦，跟人嚟嘅，即係大家如果真係中意音樂嘅，其實你要做好一個心理準備，就係你真係要用好多時間，一生奉獻，一生奉獻啲時間出嚟。係啊，你真係要俾好多心機去學咯。如果你對住一個學生咧，佢真係資質非常低，悟性比較低啲，係啦，領悟能力又好低，即係個音樂感又好我低。試過啊，我曾經試過有一個就學生係真係五音不全嘅，係佢真係我可以用五音不全嚟形容佢。咩年紀左右㗎？佢係30、40歲咁到咯。係咁然後佢同我講，我好有熱誠啊！我可唔可以明俾老師？我真係好中意。然後我以為佢係嗰啲因為唱都唔錯啦，咁可以聽。咁然後就叫佢 send 片嚟啦。然後 send 完片之後，我睇，哇！即係呢個係五音不全喎，即係搞唔掂喎，係嘛？係啦，五音不全喎。然後佢又 send 咗好多好有誠意嘅 message 啦。然後學校嗰邊就forward 俾我睇，俾我聽啦。我聽完之後，我就覺得咁啊，我都想挑戰下自己嘅。係就可能係接呢個學生嘅，係啊，真係接咗。但係你對住佢嘅時候，你我第一直次接嘅咧，我第一次我好驚，驚佢傳染俾自己啊！係咁，然後咧，我用咗一堂課嘅時係間，落堂之後，哇！佢五音傳咗一半啦，已經。哇，係啊即係哆來咪花，佢都化到啦佢。佢唔知道哆來咪花咁簡單啊！哦，佢首歌識唱㗎啦。頭先薇薇你有提到話唱歌有唔同嘅時期嘅，即係總會踏入一個樽頸期。一定係。我想問你嘅樽頸期係大概係幾時咧？定係可能唔止一次咁樣嘅？好多次㗎，因為我大學嘅時候，我大學1年級嘅時候入到去武漢音樂學院，咁然後我嗰陣時考得比較好啲嘅，就比較驕傲啲，就覺得自己好巴閉嗰陣時，就話我考得咁好，咁然後老師嘅學生又唔點收啦，全部收啲比較靠前嘅名次㗎啦，咁一開始入到去就覺得自己好威水，咁然後就唔努力嘅。好啦。1個月之後啦，我哋每一年都要考試幾次嘅，然後就發覺自己跟唔到。我本身係前3嘅 top 1、top 2啦，總之一定唔會 top 3以下嘅。咁然後一去到考試，自己跑到第10啊，咁係好差㗎，已經對我嚟講。咁然後覺得自己唔得啦，郭人明你真係你醒啲啦，你唔可以再咁樣啦。因為嗰陣時我係讀嘅係 classical，咁成日跑去流行音樂嗰邊咧係學啲 pop music，咁就將自己嗰一 part 就等低咗，就冇去練習，就沉醉喺另一樣。係啦，冇錯。咁然後就覺得自己，反正我都係 OK 啦，係啦，唔會差啦。但係你發現咗就係，其實唱歌唔係話你覺得自己 OK 就 OK，你真係要用好多心思同埋好多功夫，你要練足晒所有嘢，你先可以 keep 到咯。因為其實我哋嘅武器其實係好冇殺傷力㗎，因為我哋係用 muscle。
我哋聲帶嘅 muscle。咁係啦，我哋同嗰啲彈琴、打鼓或者吉他嗰啲唔同，佢哋有一個武器喺度，有個工具。係啦，冇錯，你彈就有聲，你練就有嘢。但係我哋唔係喎，你根據你自己本身個人嘅狀態，你嘅機能係點？你唔練習嘅時候，你會發覺你個機能咧，你個肌肉咧就開始退化，就好似運動員一樣嘅。其實唱歌同運動員一模一樣。你唔練咧，你就會退步。所以其實大家成日都問我啊，咁你而家使唔使練啊？我當然練啦，我點會唔練啊？我一定練㗎，係啊。咁你入行之後仲有冇樽頸期發生過啊？入行其實咧嗱，呢個肌肉嘅訓練咧，喺一個好似一個運動員，你長跑咗10年。咁當你11年嘅時候，其實佢有一個記憶喺度㗎啦。係啊，即係你就唔會話好似話我係咪我有一日要2日或者一個星期一個月冇練咧，就冇咧就唔會。但係你會唔會都試過遇到一啲好似我係都唱唔到喎？可能個唱唔到未必一定係 technique 上嘅。可能係個 feel 或者狀態，係啦，係個人嘅狀態。因為其實有陣時你個狀態，你本身你休息唔夠啦，因為唱歌嘅人你係一定要瞓得足夠嘅。如果你瞓覺瞓得唔夠咧，其實你把聲嘅狀態都會差好多嘅。咁即係你有時會覺得可能你飲完酒第2日起身，你就會覺得點解我把聲粗咗嘅？係啦，即係因為我好多學生就同我講話老師，我今日把聲粗咗。我你尋日係咪食咗炸嘢或者飲酒或者好眼瞓啊？佢話係我瞓得好夜咁，然後我就飲咗酒，唔好意思啊。咁啊變咗醫師喎而家。係啊，因為呢個係好有影響嘅。對於尤其是即係我哋學 classical 嘅人就會好明白、好清楚，就係養聲就係咁樣。係，但係老師會唔會係即係可能例如有個學生買到嚟咁樣啦，佢唱2句，你已經知道哇呢塊係寶玉嚟嘅。當然知啊，呢塊係勁啊，呢個係應該係要出道嘅，即係會唔會係咁樣嘅咧？簽埋佢咁樣。係一定知啊，一定會知道。即係有啲學生一嚟就，譬如我近排有個學生參加咗星秀，係啦 Luna，佢被淘汰咗啦已經，係啦佢被淘汰咗，但係佢其實係幾好嘅，佢跟我學咗差唔多2年時間。佢嚟之前係屬於完全唔識唱歌嘅，佢淨係識唱英文歌嘅咋。廣東歌國語歌嚇死你，話俾你知。但係佢就係屬於嗰種比較叻嘅女仔，就係佢用咗最短嘅時間學到最多嘢。係啊，哇！再學多2年、3年、4年、5年，就不得了啦。係啊，真不得了啊！真係。完全威脅晒現役歌手嘅位置，可能可以。微微一講唱歌咧，佢真係有一個老師格，冇辦法，唔好意思。個老師格就出咗嚟啊，上咗身啊，唔好意思。係我哋咧要認識翻即係微微本人，所以我哋邀請佢咧就參與我哋嘅你 search 我唔到，等我哋音樂以外又了解佢多啲啊。3、5成狂你 search 我唔到。今日你 search 我唔到，究竟谷婭溦帶一個乜嘢 keyword 俾我哋估佢嘅一件事或者一個習慣呢？個 keyword 就係打邊爐食麻辣火鍋。打邊爐食麻辣火鍋，同唱歌有冇關係㗎？你話有關係都有嘅。係，因為佢頭先講完就話你係咪夜晚食咗炸嘢啊？飲嗰啲係咪即係佢可能係你好中意食？但係你就好禁忌係唔可以亂咁食。唔係，我係唔禁忌。你唔禁忌？佢食呢啲開聲㗎。你了解我啱啊！估中咗啊！係啊！以毒攻毒啊嘛！真係㗎。係啊！同你頭先講嘅嘢好背道而馳喎。老師，你又叫我哋唔好亂咁食，你自己又亂咁嚟。你又話你食麻辣火鍋可以開聲。因為咧，其實咧，辣椒呢樣嘢咧係因人而異嘅，即係每一個人都唔同。譬如我食辣係開聲嘅，好多人都係，好多台灣嘅 friend。我嗰陣時喺台灣比賽嘅時候，嗰啲原住民啊，好多都係食辣㗎。係啊，好多食辣㗎。佢哋嗰邊台南嘅有一個好辣嘅辣椒叫做魔鬼椒，但係嗰隻魔鬼椒同我哋嘅指天椒唔同嘅。哇！你點解下呢條脷都飛起？話俾你知。佢哋會唔會係臨上台之前喺台入面？真係啊！我真係見到有個，我真係見到有帶一罐辣椒醬咧，然後上台之前咧巴金咁樣落去咁樣。然後我從此之後咧，我試過同佢學佢咧，咁樣攞一啱。我記得我上年係廣州嘅演唱會嗰時，咁然後我嘅助手就買咗個剁椒魚頭，然後俾個辣椒俾我氹落去。即係嗌咗個餸嘅，但係就有辣椒，食個辣椒。佢哋就食魚頭，係嘛？等你做嘢。就係呢一位咯。
但剁椒嗰啲魚頭嗰啲剁椒係好辣，好辣㗎紅色、綠色、紅乜椒都有。色、紅色同埋黃色，佢肯定係食得辣㗎啦，係啊因為我係食辣開聲嘅，但係我唔建議，其實係咁樣嘅，即係當你如果唔食得辣嘅時候咧，我一定唔會建議你食辣嘅。咁梗係啦，係。但係咧，辣係對即係其實對所有人嘅身體都好嘅。你只要適可而止，你唔好話譬如我淨係可以食少少，你食一大啖，你咪食一啲啲得咯，你感受下啊嘛，feel 下個身體點啊。咁你嗰次就真係喺台質8日嘅辣椒係啊，我食。上台之前就快啲買一個外賣，就係剁椒咁樣講係咪？就食咗落去咯，咁你上台咁。係爽嘅，你真係爽覺得啊，係啊，即係把聲即刻好似清通咗。係通咗清咗。清咗，佢話清。其實咧，如果佢頭先個 keyword 係魚頭咧，魚頭呢我哋估一世都估唔估唔到。到啊！估唔到啊！真係估唔到。呢個開聲方法好多人其實都幾係㗎，勁喎！但係其實但係你係點樣開啟呢一樣嘢？即係你唔會一嚟就知道食辣係開聲嘅。佢應該係食完麻辣火鍋之後要唱歌咯。係點樣？我有一次又係呢件事點樣發生嘅咧？係我喺台灣嗰一排嘅經歷，係因為其實你知道台灣好中意食麻辣火鍋啊嘛，係啊係啦，然後佢哋咧，然後啲 friend 咧全部都好食得辣噶嘛，尤其是啲原住民好食得辣，咁然後我成日都嗰陣時係陳漢典，哦，啲係啦，佢就話。佢話我哋佢結婚喎。係啦，我哋係啦，我想康熙來了嗰陣時，康熙來了康熙來了係啦。咁然後咧，佢就同我講：聽說你很能吃辣哦。然後我說：對呀。佢說：你哋當時兩個都咁巴閉嘅把聲。好巴閉係啊，真係好巴閉。聽說你很能吃辣哦。係啊，因為佢頭先嘅演繹係兩個都好巴閉㗎咯。真係咁樣。佢咁行過同我講，我話是啊。他說：走，我帶你去吃辣。我吃什麼？他說：這個辣。我跟你講，好像我們台灣人都很怕的。我說什麼辣？跟我講。他說：這個叫魔鬼辣，魔鬼椒。我你頭先講嗰個係啦，就係嗰個。我由此之後，我唔敢掂過，即係嗰個辣係我畢生難忘。咁佢去帶你食係咩？係一間邊爐啊，定係？佢直接俾個辣椒，佢嚇，佢俾個辣椒醬俾我，送咗啱俾我。佢隨身帶住啊！佢帶住㗎。哦，佢真係諗住會你㗎喎，係啊，係。佢就帶住嚟㗎。佢問佢說：你能不能？你現在能？你夠膽試嗎？然後我那時候我也很小，有什麼不敢的？吃就吃唄，就是繼續巴閉啦佢話。佢係等睇戲好耐啊，終於引到你係啊啦。但係你舐完之後會唔會真係辣到錄唔到節目咧？哇！嗰一個咧，我舐少少嗰時啦，你 feel 到咧成塊面啦，同埋個神經啦，個頭麻真係。係砰一聲咁樣上咗嗰種，你感覺啲頭髮好似要係咪要升天啊？派翻係啊聽，，真的就係嗰種感覺。然後佢就話行不行？他就是那種，你知道他那種很賤的那種感覺。他說行不行？我說你吃，我跟你一塊吃，一人一根，你來不來？我就問他，他說我不行。粒水界佢都係 QL 嚟嘅。好彩佢帶到佢啫，係啊，因為佢見到我真係夠膽往嘴入邊。即係你忍住係咪？係啦，然後我就扮晒嘢冇嘢，然後佢一說他我不行，我馬上我要水。你都係一個好勝嘅人嚟嘅喎，睇嚟你。係，因為喺台灣食辣椒冇輸過嗰陣時，係啊。你就唔希望輸俾佢啱辣椒醬。係啊係啊你哋係錄影前定錄影後做嘅呢件事，定錄影緊嘅時候做嘅？呢件事係錄影之後嘅事。錄影之後，佢錄影前咧，佢就已經買定晒啲嘢啦，咁然後知道我會嚟，咁然後咧手信咁嘛。係啦，佢就知道我係一個因為我嗰陣時喺嗰邊做咗一個訪問，就話我說台灣的辣椒真的不辣，我沒有吃得好，我沒有吃。對，佢要捍衞佢自己嘅。冇錯，我講過啲説話，佢記住啦，佢記住啦。咁然後我一去到，佢就行過嚟同我講：嚟啊！台灣是不是沒有辣到你的辣椒啊？佢又可以演繹嗰個巴閉，好中意佢 keep 住嗰個演繹嗰個。即係陳亞啲永遠講呢個頭伸出嚟咁樣。係啊，佢就係咁樣嘛。係啊咁然後對啊，沒有啊，就是這樣。我想問，從呢件事你有冇學到啲咩教訓咧？微微，係啊。其實我冇教訓嘅，係啊，即係好瞓添冇啊。乜教訓。我就覺得即係我覺得人就係咁樣噶啦，即係我自己我覺得冇就冇。即係而家呢一刻，如果有人走過嚟挑戰你，我都會硬住頭皮嚟㗎，我係呢種你都會試係人，嘛我都會試㗎，係啊，一定係，係係我係呢種人冇辦法。香港啲辣你又覺得點咧？no comment 喎。我想講香港有辣咩？哇！
你放心，冇人會挑戰你嘅。你下所有嘅係咪我下次嚟你準備啱辣椒醬俾我唔啊係，？我諗咧全港嗰啲可能整辣椒醬啊，或者聽到呢個全部都嚟揾我啦，咁樣。聽到嘅話咧，你哋係應該要揾微微去挑戰，呢個係一個認證嚟㗎。好好嘅宣傳同埋，我覺得係，即係如果佢都話辣嘅話咧，你掂啦，但係我嘅前提，但係我嘅前提，攻下辣。但係我嘅前提就係一定要係辣椒咯，唔可以用嗰啲化學嘢溝俾我。提出咗一個條件，係啊，冇錯冇錯，健康無添加，冇錯。谷下辣，所以大家叫我小辣椒唔係錯嘅咁啊。你係大辣椒啦，係咪啊？剛出生，自然天真一片，錯相信世間有善，但人大了，明白一點不顯，在現實沒無猜的善意，重複的起空冷月，才幻想離別。如非被刻俗意，人本該良善。往日記憶太鬆易，很轉口，才習慣地帶上道歉。收起笑臉，自我一點，我才能保暖。嚴酷到大眾都煩厭，才可抵擋陰險。精於計算，學會尖酸，我才能走遠。童話裏離憂都香甜，被驚恐總好過怨。非被逼特別，人知錯嘗試，帶着光輝在入面，寂寥地防備每道暗算的甜，收起笑臉，自我一點，我才能保暖。嚴酷到大眾都煩厭，才可抵擋陰險。精於計算，學會尖酸，我才能走遠。童話裏離憂都香甜，被驚恐總好過怨。收起笑臉，自我一點，我才能保暖。如大地路半點遙遠，前方多麼驚險。精於計算，學會尖酸，我才能走遠。情話你沒法得相傳，誰有真可死得暴雨？可不可用象徵的狀態，來簡單地看成敗，原來更愉快。三成群， Search engine，喂，繼續有谷亞辣喺度係啊！啊，大辣椒改。咗名添。頭先就咁聽都覺得有啲辣嘅。係喂，公司 canteen 應該滿足唔到你喎，係嘛？而家香港公司。其實我而家慣咗唔食辣啦，哦，係啊。我喺呢度喂，你轉得好快，我哋跟唔到啊！你頭先話
唱歌唔好食嗰啲熱氣嘢啊，唔好飲酒啊，跟住我轉個頭戒咗唔辣又話食辣，跟住再嚟翻我唔食辣咯。因為我而家喺呢度好少食辣咯，即係譬如唔使開聲咩？咁你開聲辣係其中一個方式啫，唔係必定嘅一個方式，係啊。係即係有陣時，譬如我都會周街揾啲辣嘢食嘅，係啦，但就真係唔知道即係要點樣去挑戰啲辣椒咯。冇面佢啦，失望啊！佢意思係阿微微老師佢自己又教人唱歌啦，佢又有咁多即係開聲嘅辦法，即係佢好了解自己。我真係想知，咁你今次去做自己嘅新歌，或者你每一次做歌嘅時候呢，其實你係咪好清晰㗎啦？已經我知道哦，嚟緊我要做啲咩，我要乜嘢嘅曲，或者我點樣去揀，點樣揀監製，點樣去錄，係咪所有嘢其實已經好清晰喺你個腦入邊嘅呢？你話清晰，其實又唔清晰。係其實都係講緣分㗎咋。即係譬如我前一排就好中意自己寫啦。今次呢一隻歌為一位觀眾唱歌，就突然間同公司傾啦。咁傾完之後，因為我之前完成咗一個4部曲人性4部曲嘅嘢，咁然後用咗差唔多2年嘅時間。咁我都覺得哇，是時候我要放鬆下自己咯。因為太得啦，係咪？4部曲太深啦。係啊，然後我諗咗好多嘢，係咁否定自己，然後又即係不停係個否定同自我否定嘅過程，路上面不停咁樣去做啦，咁就心好攰嘅。咁今次同公司同我講話，不如試下公司幫你安排。我好啊，太好啦，咁順攤嘅，係啊，即刻就好啊，我唔使理啦，太好啦。即係意思公司可能 A&R 真係幫你揀歌，幫你諗 concept 係啦，幫我諗歌啦，然後幫我諗監製啦，然後幫我諗晒所有嘢啦。咁然後佢哋就俾咗幾個監製擺我面前，你揀邊個咧？然後我見到呢個名啊，添啊，添啊，你就篤咗佢啦，我要呢個，係啊，冇錯，因為同佢都比較熟啲嘅。哦，係咁，然後除咗熟咧，你覺得添啊呢個監製即係有咩會吸引到你咧？其實一開始主要係因為熟，你個人咁易話為，即係原來即係我哋同你熟，係啦，就可以你所有做。公開嘅同阿微微熟就得㗎。係，但係當然知道你佢好。哋熟嘅原因係乜嘢？因為我第一隻國語歌自己寫嘅歌又係揾佢教嘅，係嗰陣時倔強，咁寫自己心路歷程咁樣，咁然後佢又係屬於嗰一種好好傾偈嘅一個人，係啦，然後之後嘅有啲工作上面都會有一啲編曲啊，或者有一啲活動啊，然後有一啲節目啊，都係揾佢做編曲，係啦，咁然後就嗰個熟悉程度就唔需要大家就互相了解佢知我係點㗎嘛，有默契啦，係啦，冇錯，係咁跟住公司俾你揀咗監製啦，然之後曲方面有冇都係有幾首俾你揀啦？係有幾首嘅，係啦。咁其中點解你又會指咗 Matthew 呢首？其實嗰陣時我唔知佢冇名㗎，冇寫作曲人嘅名㗎，冇 credit 嘅，係寫住一個好奇怪嘅名嘅。類似嗰啲嘅好長字嘅，然後我仲話原來你就係嗰個人咁樣，即係用咗另一個係另一個藝名嘅佢係好長嘅，即係咪史坦尼斯丹夫斯基嗰啲咁嘅嘢啊？即係仲無聊過呢個，係啊，激烈的海膽在香港咁樣，係類似呢啲嘢咯，係啦。然後後尾錄音嘅時候先，原來你就係你兩個呢方面嘅天分幾高啊！都係亂噏嘅啫，係都係亂噏嘅啫，係咯，好快啊，係啊。咁然後就發覺原來係你咁樣，係。咁當下時Alvin 就話我覺得呢隻好啲喎，我一聽好啊，呢個好咁啊。咦，你好似今次真係全放手，完全放飛喎，好似放手安排俾你喎。係啊，因為嗰陣時揀歌嘅時候，我都唔得閒嘅，我喺內地拍緊劇，係啦，咁然後就全就交俾公司，我信任佢哋俾佢哋揀。冇問任何問題嘅，即係冇問你點解覺得呢隻歌啱我嘅？冇，咁我聽完個曲風，我知道我自己啱嘅，係啦，然後我有同天媽溝通嘅，我想要一隻點樣嘅歌，然後我都想要一份點樣嘅詞。我呢個你就已經有係啦，我有同佢私底下我哋要溝通嘅。係你係聽到呢一首 demo 嘅時候，係我 send 咗啲 reference 俾佢。我 send 咗啲 reference 俾 Tima 嘅，咁然後佢就跟我啲 reference 幫我揾咗啲歌咁樣。係，咁呢個題材為一位觀眾唱歌啦，無論係個歌詞內容啦，定係我哋睇 MV 嘅時候，都發現，咦，係講緊即係一啲 busking 嘅人，係啊，佢去追夢，佢好想人哋聽到佢，只得一位嘅觀眾，佢哋都已經好似心滿意足啦。呢一個題材點解會喺谷婭溦身上出現呢？其實 busking 只不過係一個範疇嚟嘅，佢係用一樣嘢嚟比喻
好多嘢嘅，只不過我哋 highlight 出嚟係 busking 啫。即係其實想表達嘅嘢就係希望大家可以即係追求自己夢想咁樣。即係其實每一個人都有自己難處，每一個人一定都有自己嘅即係不如意嘅地方。但係咪我哋遇到不如意或者唔開心或者有好多困難嘅時候，我哋就放棄呢？其實都係想借呢一首歌話俾大家知，就算今日聽我唱歌嘅只有一個人，我都會繼續堅持咯。係啊，即係其實我哋揾到一個中意嘅工作都好唔容易。係，但係你揾到之後，你堅持落去又好唔容易。咁你堅持落去又有所成就，更加唔容易。即係我覺得我可能比一般人嘅體會深啲咯。呢一刻嘅谷婭溦最大嘅壓力會係源自啲乜嘢咧？我都嚟咗香港10年啦。係啦，即係對於屋企人嘅交代啦，對於我自己嘅交代啦，對於歌迷嘅交代啦，即係大家都肯定希望我中意嘅偶像，我中意嘅歌手，佢可以去到更加大嘅舞台，中意佢嘅人越嚟越多。咁其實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唔係話你想就會有，即係你一定要天時地利人和，你先會做到呢樣嘢。咁你話冇壓力，肯定係有壓力嘅。即係你個壓力係在於好似就係你想中意你嘅人或者屋企人會知道你真係做到一啲成績咁樣。係啊，但係你屋企人係冇壓力俾你嘅係嘛？有，點會冇啊？佢會叫你翻去咁樣咧？唔好留喺香港啦。有，成日都叫我翻去㗎。其實佢哋都話你其實你去邊度做歌手，你都唔至於喺香港做歌手咁辛苦啦。因為第一我喺呢度，我係即係語言方面第一冇咁通啦。一開始係咁樣嘅，係啦。我仲要喺一個完全陌生嘅地方，又冇得食辣啦。係啦，啲辣又唔係啲辣炸，即係唔係冇得食。即係咁好多嘢我都需要，即係其實由零開始啊嘛。好啦，當你由零開始嘅時候，咁即係自然而然，你面臨嘅嘢就越嚟越多。但係你屋企人又講得冇錯，點解你一定非要喺香港不可？因為可能佢哋真係會覺得係啊，你翻嚟都得㗎嘛。係啊。香港究竟有咩咁吸引你咧？係啊，即係呢個就係人嘅一個即係一個堅持，一份堅持咯。我對呢個地方嘅一份堅持咯。即係我首先唔理我點樣嚟香港，但係我已經嚟咗啦。咁你嚟咗之後，你係咪好似我唔得我走？咁呢個唔係我嘅做法嚟嘅。想成為一個成功嘅人，就係你唔可以因為困難我就放棄，我就走人，我就唔理。咁呢個小朋友做法嚟啊嘛，係咪？係啦。咁然後我而家我唔係18歲，我又唔係19歲，我又唔係20歲。咁呢個時候我都已經用將我自己最好嘅青春年華我都擺咗喺呢個地方。係啦。咁如果我唔努力做出啲成績出嚟，我點解我又翻去？我咁樣翻去我都冇面啦，講真。我媽係好支持嘅。就佢係無論係金錢上面，無論係所有嘢方面，佢都好支持我。佢覺得咁唔容易，都喺呢度撐，一路撐落去咁樣，都冇諗過要放棄。佢會同你講就係佢話其實我見到你咁多年都一路冇諗過放棄，其實我已經好驕傲㗎啦。咁至少有一位屋企人明白。係啊。如果唔係真係唔知做咩啫。咁你唱呢隻歌嘅時候，會唔會其實就係你都會有一個投射，就係諗起阿媽？係啦，呢位觀眾就係阿媽。其實我錄呢一隻歌嘅時候咧，其實我個腦入邊係好多畫面嘅。由第一日嚟香港啦，即係好似放電影式咁樣。由第一日嚟香港啦，無啦啦又去咗參加比賽啦、踢館啦，咁然後無啦啦又贏咗啦，無啦啦然後贏咗之後入咗行咁樣啦。係啦，即係冇無啦啦嘅，冇無啦啦嘅。但係前提，因為一開始確實啲係冇一個 plan 嘅，係完全冇嘅。所有嘢係一個意外同埋偶然。呢一路嘅所有嘅經歷對於我嚟講，反而係啦，即係反而令到我會覺得我更加珍惜我而家嘅每一樣嘢咯。咁係咪錄呢首歌嘅時候，你既然有咁多畫面，係咪都已經好順利，已經有你嘅感情可以擺晒落去咧？個感情係好順利嘅，即係我同天媽嘅合作就係。佢從來都唔會理話限制我話首歌又點唱，係啊，佢通常都會俾我自由發揮嘅，因為佢都知道我嘅 plan 係點樣，所以咁係監製都幾開心啊，係咯。咁然後佢幾舒服啊，佢做得最多嘅嘢就係要幫我咬字。喺你嘅即係廣東話嘅咬字上，就會執正啲啦。冇錯。嗱，呢一首就真係收翻嚟嘅歌，就同之前自己作嘅好不一樣啦。咁出嚟嘅感覺或者係歌迷嘅反應又點樣樣咧？你自己嘅感覺先啦。我自己感覺就係呢個係一個 soft 啲嘅微微啦，我覺得係。嗱，你哋覺得好 soft 嘅，但其實呢首歌好難唱㗎。佢反而難啊，因為佢個 range 係高嘅，同埋佢所有嘅嘢全部吊住嘅。
然後咧吊住之餘咧，你仲要好似俾人 feel 到你冇吊住，即係好似你佢飛好鬆緊飛緊，係嘛輕鬆咁飛緊。係冇錯我都有聽過咩即係你嗰啲咁好高或者好輕啊，係啊呢啲吊住，其實你反而要用好多氣去 hold 住嗰件事啊嘛，冇錯，係啦，因為呢啲就係你要用一種好忍住嘅方式去唱一隻歌啦，你唔可以放，你要收得好緊要，但係嗰種收咧又唔係真正咁樣去收緊佢喎，又唔係喎，係你要收到恰到好處喎。係係佢又嚟啦，佢啲老師上身，佢好似想教啊你點唱你哋個隻框歌好緊嗱，你試下呢一你啊，你句唱你唱，你試下。你試下呢個 chorus 可能第一佢句啲學生聽頭先會有得着會明嘅，嘅係啦，會有得着嘅。係。嗱，明明自己就話係難唱咁啦。係啦，咁你啲 fans 咧，今次你因為4部曲之後，突然間嚟一個即係個 mood 完全唔同嘅，佢哋又對於點啊？佢哋嚟講，佢哋唔覺得係一個好特別嘅嘢，因為其實之前我有出過類似咁嘅嘢，嗰陣時有一套劇叫做《啟業強人》，嚇中間有一首歌叫做《在一起》。咁其實都要 R&B 啲嘅，同呢一隻歌差唔多感覺。咁佢哋聽完之後，佢哋就會覺得，佢哋成日對我有要求嘅，好多要求。譬如唱一隻歌，啲 fans 會 send message 啦，就佢哋就會寫聯名啊、寫信啦，就會同我講話，係啊，佢哋會㗎。咁似可以告你咁樣要。好似有啲請求佢話啊係啦，佢就話譬如。工會係啦，微微工會，譬如有啲咁咩，佢話我記得有一次我出咗人之初聖本善嗰隻歌之後，佢哋會同我講我哋大家一致咧，想話可唔可以以後你啲歌咧，吉他多啲，琴少啲咧？即係我哋會咁之前係啊，佢講緊即係個編曲上面嘅嘢，編曲上面都有改㗎。佢話可唔可以？點解咧咁？因為佢哋覺得我嘅好多歌都係以琴為主嘅編曲嚟嘅。哦，咁係啦佢哋想有變化係咪係啦，啊冇錯，佢哋想有變化，然後就 send message 好長嘅 message 好長，然後就透過會長 send 出嚟咁樣就咁透正式㗎。佢真係請願信嚟嘅喎。係啦會暫時為一位觀眾唱歌有請願信收到未咧？佢哋就覺得今次咪幾好咯咁樣。好似佢滿意喎。好似佢哋經理人咁喎。阿會長覺得我做到嘢啦。係啊然後佢哋都會 suggest 我話，你唔好成日同劉日星合作啦，即係你應該同多啲唔同嘅監製去合作啦。你要同即係全香港有幾多個監製，你就要合作幾多個監製咁樣。咁你有冇答佢？因為劉日星同我 friend 啊嘛。我有答㗎，我話佢唔單係同我 friend，佢我 partner 嚟嘅喎，同埋大家一齊寫歌好方便㗎嘛，喺學校。你即係佢係你音樂學校嘅係啦 partner ，partner 嚟嘅係啦，然後大家一齊寫歌又好方便啦，所有嘢都好方便啦。咁然後佢就話你可以同佢一齊寫歌，但唔代表你要同佢一齊出歌㗎嘛。唔知道以為阿爸阿媽嚟㗎劉日星得罪咗佢哋咁樣，即係佢哋就想我啲嘢就即係多元化啲，同唔同嘅人去合作。哦，咁今次真係一定滿意咯，因為今次咧佢就話：點解你揀 T 媽嘅？T 媽你咪合作過啦咩？佢要全新全新 brand new。好奄尖喎。係啦，下次可唔可以揾一個你未有合作過嘅監製？我話好，你真係會嘅，下一次真係會，係。佢哋真係會記住喺心喎。你而家仲話會嘅話，係啊，真係我哋而應承啊家做緊啦，已經係哦，揾緊唔同嘅監製㗎，揾已經監製㗎係啊，已經已經我哋問佢攞緊 demo 㗎啦，已經係。睇嚟明明工會做到嘢係喎，咯有真佢真係爭取到喎。有求必應喎，呢個係 artist 係。係佢哋會唔會請願一啲同音樂冇關嘅嘢嘅？你成日着得紅色太多啦，下次可唔可以着黃色啊？咁又唔會，明明你幾時帶男朋友出嚟見我哋啊？咁樣可唔可以交男朋友啊？你咁佢哋就可會唔會講呢啲啊能，咁佢哋就話唔交男朋友係好嘅。呢個係你自己講咋，係咪啊？我 feel 到。 OK 喎，我 feel 到。好，微微工會咁自己有咩請願啦，即係就可以同微微表達。冇錯聯名期待下一次啦，即係我哋準備啱辣椒醬。全新監製，全新監製。唔係辣椒醬第一啦，第二就全新監製啦。你係咪真係記住啦？下次我嚟呢個整俾我係嘛？你會揾到勁辣嘅辣椒醬？試下咯。天兒又食唔到辣，你唔緊要又食唔到，佢挑戰啫嘛，佢挑關咩事戰啫嘛啫？佢會叫我哋食啊！我得啊，你食啊！係啊，我得你食佢啊！到時阿攝就會做陳漢典嗰個角色㗎啦。啊！你說你香港沒有辣嗎？我拿這個辣給你吃啊！
個第一啦，第二就係即係下次究竟嘅微微公會究竟有啲咩對於新歌嘅要求同訴求啊？係，但係而家暫時好滿意微微呢一首嘅新歌嘅，就係為一位觀眾唱歌。今日多謝阿谷阿辣上嚟啊，下次我再見。又多一個名係啊，拜拜阿辣。拜拜。好啦，thank you，拜拜。 Thank you。表演者只想向世界分享，喧鬧地枕恐怕蓋過音響，想聽眾總可以遇上，停一陣，靜心鑑賞，即使只得一個過客欣賞，推動力正是他會向我鼓掌。未聽到便繼續唱，像接受民間金曲獎。有觀眾一位已經好好，至少鼓勵我孤獨也好。今晚我有幸能被聽到，聽半首歌要走，也剩下一點鼓舞。只可惜等不到，快要心死。一路伴奏着，只有這擴音機。有路過這邊有運氣，下個站迎接我自己。有觀眾一位已經好好，至少鼓勵我孤獨也好。今晚我有幸能被聽到，聽半首歌要走，也剩下一點鼓舞。我試過放低我狂想，但是在大馬路，還是好多少數人獨唱。渴望有途人會打賞，聽到已經好好，至少希望過失望太早。1000萬繼續期待變數。